喂，唔好開呢度啊，大佬，你唔好開呢度門啊！走啊你！佢唔會開嘅啊，第一次。走啦，望咩走啦，死肥佬！走咗啦佢，唔玩啊！我玩多陣我都瞓㗎啦，其實我睇下玩到邊嘅啫。可能第一張啦，你玩完。可能係啦，冇聲㗎咯喎而家。我唔信邪，我出去睇。走咗啦，死肥佬！嚟啊，打我笨！走咗，一定走咗，好肯定走咗。唔係喎，可能要去前面揾翻佢喎。唔使揾佢啊，你開到門佢啦嘛。我哋要點樣開翻個夜視啊？冇啊，我唔睇噶，你知道。邊嚟？你睇到邊度？而家咧，係咪呢條會掉機啊？係咯，我哋係慢啲嘅喎。哇，唔得，又卡關啊我。話好黑咯，我乜都睇唔到咯而家。係咩？哦，原來可以咁樣跑啊！屌你講啊嘛，大佬你又唔講，原來可以跑嘅，啱晒啦！我跑步最叻噶咯，就冇人追到我。好黑喎，大佬！我要點樣開翻個夜視啊？想問，唔知啊嘛。超黑咯！而家我咩都睇唔到咯，而家係。睇下先。哦，得啦得啦，開咗啦。係咩？扯追唔到我，邊追到我啊？我跑步咁叻。係咩？即係呢個位揾嘢嚟啊！閂翻道門先，屌！係咩？佢都唔喺入邊，佢會開門㗎嘛。如果咧你冇掟呢嘅話，就行翻去嗰條咧好窄嘅。啊，係咩？因為如果你呢嗰啲箱咧，淨係可以呢兩次嘅啫。即係呢度去走為止嘅，其實係嘛？個意思係？誒呢度仲有得行喎，就。如果你呢嗰啲衣櫃箱嗰啲咧，你呢第二三次你就到嚟㗎啦。哦。但如果你呢嗰啲好窄嘅地方咧，佢唔過嚟嘅。哦。佢會行翻去之前個位嗰度。
咁撲街啊！哇屌啊！你差唔多行遲啲先，等佢開袋嘢先有。一隻冇事我知。冷靜下先。你冇事。冇電啊！我而家就係、冇啊！啊有啦！你冷靜嗰度係俾你匿嘅。唔係，係俾我冷靜嘅啫。我而家都唔知點，我哋而家只係喺個密室度咯。唔係你行去啱啱入口佢一出嚟咧，點解有得行？係咩？試下先。呢個位唔通？都係呢個，都係翻嚟呢個位嘅喎。唔係啊，啱啱你話呢個位嘅背後係電視機㗎嘛？電視機邊有電視機？冇電啊！我就嚟。哦，呢個唔通係？我跟唔上你啊，因為我真係喺嗰度係你啱啱先到。佢有個掣嘅，即係有個掣箱咁嘅嘢，但係我撳唔到喎，應該點樣做啊？等我跟得。嗱，我企咗喺度啦，睇唔睇到？我見到啦，你要開兩個發電機。啊！而家就係揾兩個發電機出嚟。乜撚都睇唔到喎，冇話發電機啊，毛都見唔到條喎。哇！屌，咁我即係摸黑入去。好似你開到第一個定知第二個發電機咧，就要行嚟㗎啦。我淨係知我而家咩都睇唔到，因為冇晒電。唉，我寧願你懟冧我啊，大佬啊！我睇唔到你行喎，完全。點樣換啊？好似唔使開信息㗎喎。啱啱即係一落車先會連電池。好難睇啊！邊條啊！我見到有光啊，跟住有光嘅地方行應該冇死㗎，又唔係喎，開唔到喎。啊！我見到，你冷靜嗰個地方啊！我見到啦！哇！我咪死梗！我見到個掣啦，拍撚咗啦！哇！好似有嘢嚟緊喎！我錯覺啫係嘛？即係好似有嘢嚟緊喎。你匿咗先咯。係啊，有嘢嚟緊啊！真係頂你個肺！仆街有支棍嘅，屌你啊！係啲一係去翻嗰條大路度，一係就揾個箱匿埋先，即係匿埋嗰個。頂我繼續匿呢度，我唔理啦。
你睇我唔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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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睇我唔到。而家真係冇啲點開嘅嘢，我睇到。冇電啊，大佬！慢慢潛行咁潛走佢。你 LOV 潛行高手嚟㗎喎。啊！屌你個閪啊！冇電喎！啊！而家換電池原來，唉換到啦！哇！屌你啊！啊！屌啊！走！我頂你！我見到個人影啊，大佬！盡量唔好企得行嚟咯，我都見到佢匿埋咗。你等我陣，我聽一聽電話先。喂？得，我知嘅，有人提我啦，咁啦，啊拜。W 專登打電話提我話身上有4粒電。仆街啊！仲未走嗰隻嘢，頂你個肺！聽下聲先。有得玩，我想玩啊，大佬！一拳打撚死佢真係屌！嗱，而家我同你打到，佢走咗未啊？佢肯定走咗啦，對我啦，出啦！哇！屌啊！你話走撚咗，屌啊！我屌你啊！你話佢走撚咗，仆街！屌走啦！我理閪你啊，大佬！哇！屌啊！啊！頂你個肺！我追我喂！盲嘅咧，可能佢真係。頂住龍門！頂你啊！哇！頂啊！走唔到啊，大佬！哦，頂啊！你又唔好加我認住你，你同我講冇人㗎你。我頂你個肺！你仆街！你同我講冇人嘅，屌你！頂你個肺啊！你話冇人，仆街啊！嗱，今次我醒啦，我而家。我知點樣走啊！而家。開翻個掣先，你閪你！你夠埋，閂咗個電筒佢。你條仆街！你同我講走撚咗我，屌你！你個仆街仔啊！頂你啦！你賤鳩我啊！條撚樣〜